歡迎收睇呢個專為機構行政同工而設嘅 Google Drive 教學系列。我係 Anthony。你嘅機構係咪都用緊 Google Drive 呢？但係你會唔會有時都未係好識點樣運用，點樣管理文件或者同其他人協作，成日好驚整錯嘢，有啲心理壓力呢？希望呢個系列可以幫到你。呢條片係呢個系列嘅第一條片，我會先同大家講下咩係 Google Drive。Google Drive 係一個雲端儲存服務，等你可以將文件儲存喺網上，隨時隨地用唔同嘅電腦、手機都可以用得到。而雲端儲存另一個最大嘅優點就係非常適合協作，令你可以同其他同事共用文件，方便大家都可以 update 啲 file， 變得更加有效率。首先，我哋就講下雲端儲存。喺你嘅 Google account， 大家都可以用到 Google Drive 呢個服務。打開 Google Drive 嘅畫面，左手面你會見到首頁，呢度會顯示一啲你最近用過或者成日用嘅 folder 同埋檔案。左手面你又會見到 My Drive， 呢個就好似你自己個人嘅儲存空間，你可以喺呢度新增屬於你自己嘅 folder 或者檔案。你只需要 click 左上角呢個 Add New， 再選擇你想新增嘅嘢，例如開個新嘅 folder， 或者開個新嘅 Google Doc 文件，甚至係上傳你自己電腦入邊現有嘅檔案。不過你要留意喎，喺 My Drive 入邊建立嘅所有檔案，只有得你自己一個可以睇得到、開得到。下一步我就會講下點樣可以同其他人分享你嘅檔案或者 folder 啦。有啲人會問我，將啲檔案擺晒喺網上面雲端，咪好危險？咩都俾人見到晒咯？其實係唔會嘅，因為喺你嘅 Google Drive 入邊嘅檔案，預設情況下，只係得你自己個 Google account 係可以見得到、開得到，其他人就算係喺你機構入邊嘅其他同事，都唔會揾到你嘅檔案嘅。咁但係點先可以同你機構嘅同事分享你嘅檔案呢？呢個情況你就需要設定檔案嘅共用權限。當你 right click 任何一個檔案或者 folder， 你會見到一個共用 share 嘅選項。你再撳共用，你就會見到呢個文件現時有邊一個 account 係有存取權。預設情況下，只有得你自己一個係有存取權嘅。呢個時候，你可以喺上面輸入你想共用嘅同事嘅 email address， 之後你可以選擇呢位同事嘅權限，例如佢都可以編輯修改呢份文件，抑或只可以睇呢份文件，唔可以改。選擇完之後，最後記得撳 send， 咁你嘅同事就會收到通知，同埋佢可以喺自己嘅 Google Drive 入邊都開到呢個檔案，係咪好容易方便呢？好啦。呢條片我哋講住咁多先，喺其他嘅影片我會再同你解釋乜嘢叫做同同事協作，令到你唔再需要擔心同一個檔案你又改下我又改下，之後整咗好多個版本出嚟，唔知邊個版本係最新嘅最啱嘅。如果你有其他問題，歡迎留言喺下面。如果呢個系列幫到你嘅，記得訂閱呢個頻道，我會教大家更多有用嘅技巧同埋資訊。